喺等緊嘢食嘅時候咧，又同大家睇下茶皇廳啊。老婆咧就話呢邊環境好啲嘅，但係茶位價格就貴啲咯。啊，確實如是啊。起碼嗱，點解我中意食呢種麵幼嘅麵咧？係有原因嘅。首先第一，佢做到咁幼咧，唔會話好硬咬唔開。上2個星期見過7蚊，嗱唔係呢度啊，4蚊啦嚇，總共加埋咧就收咗39蚊，呢個13，呢個13。19蚊半隻。哦，19蚊半隻，哦啊，好似係喎，嗬，19蚊半隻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今集又嚟到芳村同大家食嘢啦。今日咧會同我老婆去後邊嘅竹溪名宴啊，飲早茶啊。我哋入去啦。豬手38，蒸魚38，呢個咩38蚊半打。琴日喺對面見到啊，有間啊都係一打起嘅，咩肥媽咩啊，2個幾咋？哇！呢個鐘數咧先啱8點咋。我哋入咗嚟餐廳呢度啦。呢度滿座喎，而且咧據說仲要搭台添啊！我哋嚟得都算早㗎啦。佢哋茶樓咧係7點鐘開始營業嘅，已經坐滿人。哇！實在太誇張啦！茶樓全部坐滿人喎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哋只能去先頭經過嘅另外一個茶樓睇下有冇位啦。茶教人家都係有早茶飲嘅。咁還好啦，喺啱先嗰度行路過嚟咧，行5-6分鐘就到㗎啦。係啊，就喺前邊嘅啫。我哋係第一次嚟呢個茶樓飲茶嘅。哦嗱，上邊寫住啊，大家唔知係咪咯？早茶點心11點結帳8折優惠啊，係佢啦，入去啦。哦，好啦，我哋終於入咗嚟餐廳啦。咁啊，好在呢度係有位嘅。朝頭早11點之前8折，讀下餐牌先啦喂。咁啊，講下佢哋嘅茶位價格先啦嚇。普通茶3蚊，即是話我哋坐呢個地方咧係3蚊一位茶，哇，確實平啦嚇。咁啊，同其他茶樓一樣啦，都會將嗰啲點嘅價格寫喺度啊。最貴38，最平嘅6蚊。睇下有咩食咧。嗱，咁首先咧，一如以往嘅去飲茶嘅點心都有啦，鹹水角、蘿蔔糕、牛肉餅都係有嘅，甚至乎粵式蛋散啊、豉油皇炒麵啊都有。哇！呢個豉油皇炒麵平喎，大點原價13，打埋折咧10蚊啫喎。譬如啊蝦餃皇啊嚇，蒸點牛仔骨蒸點鳳爪尾都係23蚊，咁打埋折嘅話都係18-9蚊到啦嚇，尾點啊28蚊嘅。嗱，甚至乎啊糯米雞也有啦。嗱呢個好啊，感受點心拼盤，喂好啊，我中意食。終於落咗單啦，連幾錢都知道埋添。呢度應該未寫茶位嘅，54蚊啊，未打折啊？係喎，我仲睇錯咗添。呢個54蚊咧，原來係未計茶位，但係又未打折，打埋折咪30零蚊。哦，40蚊到啦，係啦，40蚊到啦，係。咁食茶位6蚊雞啫嘛。都係平喎。喺等緊嘢食嘅時候咧，又同大家睇下茶皇廳啊。老婆咧就話呢邊環境好啲嘅，但係茶位價格就貴啲咯。啊，確實如是啊，起碼可以見到有窗嘅位置啊。不過原來裏邊呢度都幾大嘅喎。好在啱先我哋攞到嗰個位啫，如果唔係咧就要嚟呢度俾貴啲啊。不過好似貴啲都係5蚊位茶嘅啫。冇錯，呢度係靠窗。喺我去睇茶皇廳嘅時候咧，呢個蛋散已經送咗上嚟啦。原價幾錢啊？原價係13，打埋折應該係10蚊啦。哇！呢個蛋散嘅份量咧，實在驚人啊嚇！即係好似咧嚇一隻龍蝦咁啊，係嘛？似唔似一隻龍蝦？好，試下個蛋散先。啊，佢幾叻喎！將啲糖漿咧倒咗落下邊啊，咁咪唔會搞到個蛋散好甜咯。係咪？性價比好高咯。咁至於係咪話食過最好嘅咁，梗唔係㗎啦。即係你想點咧？10蚊係嘛？算鬆化啦。咁嘅價錢有咁嘅出品，同埋咧裏邊冇嗰種油益味㗎。就似上星期我哋去食嗰啲油炸鬼咁咧，都係冇嗰種油益味嘅。第二份點心都唔叫點心啊，係叫炒麵啊，送咗上嚟煮食。喂，呢個麵咧，佢係用呢種幼麵嚟嘅喎，而唔係話我哋平時食嗰啲乾麵啊。通常去茶樓食炒麵咧，都係會用嗰種乾麵啊，即係粗身啲嘅。佢哋用幼麵，試下咧。
都餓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係未食早餐嘅。麵裏邊有火腿絲啦、菜啦、啲韭菜啦，同埋有啲韭黃嘅。呢個又係10蚊。呢個幾錢話？10蚊。呢個又係10蚊啊！打埋折係10蚊，原價13。即係大點嚟嘅。哦，嗱，我最中意咧炒麵係咁嘅狀態嘅。首先咧，佢會輕輕剪過啲，會令到啲麵唔好咁長。如果唔係好似長壽麵咁咧，成住，其實就唔好食嘅。係要碎啲咁多先好食。嗱，好似咁嘅狀態咧，嗱，點解我中意食呢種麵幼嘅麵咧？係有原因嘅。首先第一，佢做到咁幼咧，唔會話好硬咬唔開。第二，係會更容易索到嗰啲味汁啊，即係嗰啲豉油嘅味啊。呢度咧亦都調味剛剛好，唔會太鹹。咁如果係我自己煮嘅咧，我會再落多啲咁多豉油，令佢有少少燶嘅。啊，另外最後一個就係睇唔睇到唔油啊？咁再嚟呢個係咩？呢個係辣醬定豆瓣醬？俾少少辣椒油。嗰啲㗎，你好辣椒油。係咩？冇所謂啊！哇，真係抵食喎！即係真係早餐店喎。所以點解又成日講話點解我哋廣州人咁中意飲茶啫？你有個位坐，跟住又有早餐食啊，價錢又唔貴，幾好啊！貴嘅咪飲多啲茶咯，平嘅咪食多啲點心咯。好，最後嘅點心就上咗嚟啦！哇，乜都齊啦嚇！有呢個叫乾蒸燒賣係嘛？乾蒸啊，乾蒸。呢個咧就叫做牛肉燒賣係嘛？呢個咧啊，大家應該比較熟啦。鳳爪同埋蒸排骨嘅。咁大家又估下呢碟嘢幾錢啊？原價28蚊，打完折嘅話大概係24蚊到啦。24都唔使。好，咁我就食下呢個乾蒸啦，係嘛？24蚊都唔使。俾老婆更正我好多次啊！呢個應該係叫乾蒸而唔係叫燒賣。燒賣應該係呢一種牛肉球呢一種就叫燒賣。哦，好似係啊，細個。我哋細個就係咁叫。細個都好似係咁叫。而家因為北方咧，就將呢一種叫成燒賣。佢哋要包糯米㗎嘛。咁啊，跟住咧就啲人個個都以為呢種叫燒賣。但其實燒賣好似係北方嘅。咁呢粒燒賣上邊咧，唔係呢粒乾蒸上邊咧係有一隻蝦嘅，咁裏邊咧應該係肉嚟嘅。等我叉開俾大家睇下先。我細個咧唔係好中意食呢一樣嘢嘅，因為怕佢裏邊咧肥豬肉太多啊。咁而家拆開咗啦，OK 喎，又唔會話好多嗰種，有啲咧真係好離譜嘅，多到唔知咧喺你嗰度咧點樣叫呢一樣嘢食嘅咧？我細個咧係會叫乾蒸嘅，後尾大個咧就俾嗰啲帶壞咗啊，就叫咗燒賣，其實應該係叫乾蒸先啱嘅。喂，好食喎！嗱，肉就普通貨嘅啫，但係咧個面啊呢度咧蒸到乾咗嘅。我記得細個咧去食乾蒸啊，咁咧佢哋都係蒸熟咗之後咧，呢個表皮啊呢度係乾嘅。如果係濕嘅咧就唔好食啦。接落嚟就試下個牛肉球啦。其實自從上次咧去過嗰個5星級大酒店食過之後咧，食過嗰個牛肉球之後咧，我對呢啲咁大粒嘅牛球咧都有啲恐懼嘅。咁但係嗱，筷子一叉落去已經知道啦，冇嗰種狀態嘅。睇下幾難鋸開。佢蒸好耐，底下出晒水啊！係啊，佢呢啲咧唔係蒸得好耐啊，冇出水啦下邊。咁你話完全冇水係假嘅，有少量，因為肉裏邊係有肉汁噶嘛。因為上次咧我哋係中午去食嘅，咁啊係啦，佢嗰啲牛球咧係擺咗好耐㗎啦。咁呢個咧就梗係唔會啦，而家未夠9點係咪？粒都夠啦。係啊。佢呢個好似係10蚊嘅啫，10蚊就3粒，如果你叫牛。哦。或者如果淨係點牛球話係10蚊3粒。如果係鯉魚球話10蚊4粒啊，就係10蚊嘅，大都唔得。不過裏邊嗰啲芫茜咧好足喎，放得好重嘅芫茜味啊，幾好，同埋彈牙，食唔出話有好多魚肉嘅味道，咁啊肯定係有啲嘅，如果冇嘅話，佢溝豬肉嘅咩？係啊，唔係，但係好多都係食嗰個蛋散，終於俾我食完啦，哇！真係好勁，而家都仲好飽。炒麵咧食咗1/3到啦嚇，咩牛球我食咗一粒，老婆都冇食啊，食咗一半，咁啊試下個排骨啦，揀嚿瘦啲嘅呢嚿啦。
還可以啊，排骨唔算話好好，又唔算話太差，啲醃料落得都 OK 嘅。好，咁最後就試埋呢個鳳爪，鳳爪咧係擺咗最耐嘅啦，有少少擎住啦，咁啊亦屬正常嘅。但最起碼咧，唔似我哋上次去清遠食到嗰種嗰一汪油咧，我依家都仲記得嘅。我通常喺影片裏邊，我費事彈人哋咧，嗰汪油咧依家都仲記得啦。至於呢度咧就好啲嘅，好味喎，又幾好做喎。你有冇食過啊？有少少辣，唔算好鹹，同埋食得出有雞腳嘅味嘅。Hello， 我哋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56蚊啊！茶位3蚊雞，2個人就6蚊啦，冇錯，56蚊。不單止咁喎，仲有咁多食唔晒添。呢啲咧，我哋係會留翻中午食嘅。嗱，有個炒麵啦，有雞腳啦、鳳爪同埋排骨，正啊！話啱先幾好彩啊！我哋咪嚟呢度飲茶冇位嘅，因為個停車位咧淨係俾嚟呢度消費食客嘅啫嘛。咁啊，我哋咧就離開停車場嘅時候啊，嗰個停車收費嗰個叔叔咧就話因為你講真話，所以咧我哋就唔收你錢啦。咁啊，因為佢自己都知道佢呢個茶樓咧係好旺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啦，冇位都係好正常嘅。咁佢都話啦，下次早啲嚟啦咁。咁我哋又嚟到中市市場買餸啦，買啲啊！買啲添嚇。幫我清真啊！嗱，啲菜心係一齊。咁我嗰度3蚊，嗰度青瓜。上2個星期見過7蚊，嗱唔係呢度啊。4蚊啦嚇，依家合理好多。裏邊買都唔止咁嘅價錢啦。哇，買咗菜啦，11個8有咁多喎。你睇下，尤其個菜心啊，2蚊斤喎。5個8。咩啊？哦，節瓜啊？節瓜。哦。微信得木瓜賣啊嘛？上次嗰個木瓜幾好食啊，幾甜啊！即係我哋上一次咧，咪嚟喺隔離食完燉木瓜咧，嚟呢度又買木瓜，我見到已經有啦。木瓜唔知有冇上次嗰個咁好食咧？就係前邊呢度啦，又有木瓜賣。其實我咧就唔係太喜歡食木瓜，但係上次買完之後咧，覺得真好食。上次係咪喺呢度買啊？2蚊斤啊，19葱木瓜可以再買啊！如果唔係拎唔到啊，再買多2個都得。個樣咧好似唔係咁咩，但係好甜㗎呢度啲木瓜。上次買過當水果。係啊，上次買過啦已經。呢度2個。7個4喎，係我喎。7個4。有時候咧，朝頭早啊，隔嚟做早餐、飯後甜品就得啦，即係餐後甜品啊。有時候咧，或者夜晚黑啊，做水果切幾嚿又得㗎，幾好，真係幾好，而且唔貴喎，7蚊雞。呢度咧，我諗食4、5餐都得㗎啦。94斤。哦。2個半銀錢斤，哇！而家生菜平翻晒啊！需放喺冰箱度。咁啊係。幫我清真韭菜嚟。不過女唔中意食韭菜喎。炒蛋。炒蛋都好食嘅，佢食唔食㗎？俾翻韭菜。好，1斤韭菜2個半。嗱，阿姨嚇5個9，接落嚟就買雞啦。上次好似都係喺度買啊手撕雞。幾斤啊？燒鴨。下山。要半邊啊。半邊呢個啊？幾錢？半邊燒鴨呢隻。哦，呢個靚喎。出邊一半隻。係好靚嘅。幾錢啊？燒鴨13蚊斤，手撕雞係19蚊半隻。哦，哇，夠晒經濟。掃呢度俾錢。支付寶微信。手撕雞半隻一齊嘅。啱先咧，我哋又買完蔬菜啦、雞啦各種嘅，咁我哋就會入去再買一啲早餐啊，譬如包啊嗰啲。今次我哋就唔買粽啦，咁我哋都係去翻前邊啊紅記呢度買啦嚇。
係啊，次次其實我哋都喺呢度買啦。都好多人。好多人喎！上次我哋嚟冇咁多人嘅，而家10點幾咧，正正就係買餸嘅好時候啊嘛。所以咧，通常我哋買餸啊、拍片咧，如果撞正呢個時間咧，咁就最好噶啦。饅頭3蚊喎。呢一隻。哦。呢種咧？嗰個係3蚊。嗰啲我唔知啊。你要問佢先知。要問下老細先，咪試下啦。我成日買呢一隻。哦，嗰個係3蚊。我成日買呢隻。係啊。我呢隻細嘅。咪試下啦，係啦，細嘅其實仲好食嘅。你都成日買呢一隻嘅，所以。呢隻糯米卷我成日買，糯米卷幾好食嘅。因為我哋廣東人咧，其實就唔識得食饅頭唔叻嘅。豆沙包啊，呢啲咧就唔係好正宗嘅北方饅頭。不過咧啱我哋廣州人口味嘅。再嚟仲有紅豆包。哦，就呢3袋係嘛？呢3袋。好，你俾錢。啊，仲有賣豬肉㗎啦，豬肉16蚊喎。嗱，呢度寫住16蚊啊，最平嗰啲瘦肉啊，係嘛？咁啊排骨啊貴啲嘅28，但係都唔算貴啊，同以前比。鮮排骨啊，係啊，哇！呢條魚幾生猛，我哋接落嚟就去買啲蝦。通常咧蝦我哋會咁嘅，因為唔係買好貴嗰啲咧，我哋會擺喺個急凍嗰度。咁啊有時候先攞出嚟食，但係其實都 OK 新鮮嘅，因為而家嗰啲雪櫃啊，佢係好勁嘅，唔似話以前嗰啲咧雪咧嗰啲蝦啊甩晒殼。白色嗰啲唔好要。你睇咗啦，嗱，好。好，手捉佢，好。好就咁啦。買呢個幾多？稱夠30蚊到啦。佢係1斤先啦嗱，你睇下佢係咁樣白身嘅。幾錢啊？16蚊啊？16。呢啲蝦係佢啱先嗰啲游水嗰啲，好似喺呢度。2個人食。你買咗你睇。嗱，阿姨，好啊。唔該。我哋準備買啲凍排骨啊！呢啲咧契嚟擺喺個烤箱裏邊啊，醃好咗之後咧就可以食下好好味嘅。其實咧凍排骨咧咁樣烤咧，仲有時候好過鮮嗰啲㗎。嗱，除咗凍排骨之外咧，其實雞翼都係唔錯嘅。斬咗佢擺落，唔斬啊！我唔斬，哦，擺落去成隻烤。係啊。哦，就同嗰啲排骨啊各種一齊烤。係啊，哇！今次買到夠晒啦，買咗好多嘢啊！今次又買雞啦，買咗水產啦，買咗包啦，買咗啲凍骨契嚟燒烤啦。哇！嗱，呢一大盒嘅手撕雞啊嚇，呢盒先吸引13蚊咋，13蚊呢度係半隻嘅手撕雞嚟嘅。咁啊再嚟咧，仲有呢個，因為我哋食得實在太飽啦，所以咧依家就唔食住。呢個係26蚊，29，唔係，係呢度買咗26蚊。呢個26啫，總共加埋咧就收咗39蚊。呢個13，呢個13，19蚊半隻。哦，19蚊半隻，哦好似係喎嗬，19蚊半隻。呢度係13蚊一斤。13蚊斤，哦。總之咧，所有加埋咧就係39蚊。即係依一盒嘢20咯，20蚊半隻燒鴨咯。冇錯。好啦，咁啊再買咧，屋企個冰箱啊個雪櫃就擺唔落㗎啦。我哋今日就買住咁多先嚇，咁我就約定大家下集見啦，拜拜拜拜。好，咁我哋就買完嘢啦，而家就翻屋企。點解導航叫我行呢度嘅咧？行隧道咯。係㗎。1.1公里後進入珠江隧道。係喎，呢個方向我去隧道。我都唔記得咗添。所有車道均可通行。咁話説咧，今日啊，琴晚發通知嘅，荔灣區已經允許堂食啦。等我仲猛咁做功課，芳村有咩好嘢食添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做咗功課咧，第日可以用嘅啫，就唔係話我哋唔用啦咁嘅。